一個鹹蛋黃啦，咁有啲花肉啦，呢啲必須要，同埋綠豆夠多㗎。另外食到後段咧，咁佢嗰啲鹹蛋黃嗰啲油肯定係落到去㗎嘛，燉下。通常咧秋冬時節凍凍地，而家食碗豬紅湯就最正，就好似而家咁。咁啊食到就食啦嚇，係。大冬菇好食啊！係嘛？哦，琴日就烚咗喎，今日烤喎又。早晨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惠福西路，咁啊之前咧因為全運會嘅時候咧，咁啊呢度封咗路係翻新㗎，咁但係依家咧又靚翻晒咯喎條路，咁梗係啦，因為咧其實今日就係全運會嘅閉幕式嚟㗎啦，咁接落嚟下個月又有一個新嘅運動會咯。咁今日咧我就想去大德路嗰度食個早餐，條路整好咗咧，即使係有電雞你都唔覺得好混亂嘅。以前咧惠福西呢邊咧好混亂嘅嗰條路，就算冇電雞咧，疫情嗰陣咧覺得哇點解好似咁多車咁嘅感覺嘅，而且偶爾仲會塞車嘅。而家就好咗好多啦，感覺上。今日個早餐我諗住去食粽，同埋食粽嗰度咧係會有得食豬紅湯嘅，咁啊唔知多唔多人啦，多人就再轉其他地方啦嚇。而呢度米市路，等陣先，我哋繼續嗱，睇下嗰度寫住惠福西路，繼續往前行就係大德路㗎啦。呢度就係越秀嘅老城區嘅。咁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我同我老婆都好中意嚟呢邊嘅。不過咧懶啊，個人係越嚟越懶啊。咁呢邊咧有個唔係太好嘅地方咧，就離地鐵站唔算好近咯。無論係去西門口地鐵站，又或者係公園前地鐵站，其實都有段距離嘅。辦法形成到一個話有遊客過嚟食嘢喎，遊客美食集中地喎，遊客好中意去本地人食早餐嘅地方，食嘢嘅地方找尋美食喎，就冇辦法啦。呢度咧係好有本地生活氣息㗎，譬如話呢個五仙館啦，又或者前邊米市路市場啦。我細個阿爸阿媽都係嚟呢度買餸嘅啫，不過都係阿媽買多嘅，阿爸偶爾嚟買下咯。咁啊呢邊就五仙館門口，啲阿姨喺度耍太極咁啦嚇。其實佢哋跳緊廣場舞。諗唔到呢個瑞香食府都仲喺度。疫情嗰陣都嚟過啦，好火爆啊！好多本地老街坊啊，中意嚟呢度食翻個啫煲啊，或者燒鵝咁㗎。咁啊，樓下就係市場嚟㗎啦。呢度瑞香食府越嚟越近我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前邊咧仲有個叫做松記麵家㗎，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不過近期食得雲吞麵太多啦。就係呢個位置，黃色牌嘅。另外咧，原來仲有滿族小學，佢哋搬咗嚟呢度。好似曾經佢用過我細個讀嗰個小學嚟做校舍。你仲有幾多滿族人咧？真係唔知。嗱，嗰啲字啊，咪唔認得。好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唔起眼㗎。右邊嗰個總香園啊，左邊啊腸粉、石磨腸粉。其實兩間得嘅，不過腸粉成日食。粽咧靚嘅咧，現場食得到嘅咧不多嘅，呢度係其中一間。過去啦。我要隻粽5蚊㗎。係有票㗎。佢冇票㗎，係你唔好理佢。早餐到咗啦，粽好靚喎。呢個粽咧係賣緊我呢款係7蚊嘅嚇。咁佢有分5蚊、7蚊同埋10蚊嘅，10蚊又好似太大，其實我都唔知幾大嘅。哇，好好喎！
中間會有一個鹹蛋黃啦，咁有啲花肉啦，呢啲必須要，同埋綠豆夠多㗎。另外咧，嗱呢啲一定要朝頭早食㗎嚇，晏晝咧佢會煮得太耐啊，咁高手都會冇咁好食㗎啦。呢個真係好好啊！食過肥姨啊，芳村肥姨，不過嗰嘢自己煮嘅，咁嗰度又再平啲嚇。哇！真好好啊！而且下邊咧，我中意佢啲肉夠多啊，肯定係肥瘦相間嘅。肥姨嗰度咧，有時候你唔好彩咧，係會撞到一嚿全肥嘅。我唔係好中意全肥嘅，少少嚇，就好似呢個咁啊。打包好食啊！喺度食一個奶醬咯。哇！呢個非常好食。奶粉喺我嗰邊攞啊，依你知啦。咁同埋咧，真多街坊嚟食嘅，附近住嘅街坊。隔離嗰間啊，係啊，你攞過嚟，你話喺呢邊一齊。哇！落啲甜醬俾你哋。有時候自己翻屋企煮嘅，因為你買完之後咧，翻到去咧，你肯定係會入個雪櫃㗎，係咪？咁咧，你肯定係唔驚佢唔熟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拆開嚟蒸咧，其實佢又會太濕㗎喎。呢度老細肯定蒸咗幾廿年，肯定火候控制得到啊。仲係好緊實㗎，唔感覺到裏邊咧係有好多水分嗰種感覺。咁如果你隔水蒸咧，嗰個皮咧，即係嗰個粽葉咧，又好乾喎，裏邊又好乾，呢個啱啱好啊！好，我而家過嚟幫你執咗佢啊！尤其咧，如果我哋咧攞水煮咁樣咧，啲水入咗去不單止咧，佢仲會啲味道流失咗嘅。係啊，仲如好似啊芳村肥姨啲粽咁靚，唔係芳村肥姨靚啊，都減退咗嗰啲風味嘅。啊，呢個真係好啊！即係個鹹蛋黃冇咁黃啊！喺大南路另外有一間，我覺得呢個即係食粽啊，呢個會好好嗰度，嗰度已經好好啊，都已經好好。可惜阿肥姨又褪後咗一名啦，喺我心目中嗰啲粽食到後段咧，咁佢嗰啲鹹蛋黃嗰啲油肯定係落到去噶嘛，更好食。啲綠豆又夠化開喎，呢個學問嚟嘅。唔係你，我成日喺嗰邊睇你 YouTube 㗎。好耐又遇到一位觀眾，不過佢唔係嚟食粽嘅，佢係嚟食腸粉。但係腸粉睇上去都唔錯嘅，只不過你一個咁優等生隔離就梗係失色啲㗎啦。趁熱快啲食完個粽，再飲豬紅湯。仲有豬紅湯，咁啊有呢個我估係殺嘅，我估㗎咋嚇。咁啊有啲葱花，咱們要不要吃辣椒？佢係呢種辣椒需要嗎？切到細細嚿，好似一隻麻雀牌大少少咁嘅 size，你可以一啖一嚿燉下燉下。通常咧秋冬時節凍凍地，而家食碗豬紅湯就最正，就好似而家咁。你自己快煮就得啦，但係咧自己快煮有個唔好嘅地方，你要買好多，要睇到屋企咧有幾多個把口食嗱。如果係四五個人嘅咁，其實冇乜所謂嘅嚇。你話好難咧，也唔係。有時可能屋企做慳啲嗱，但係咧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只能夠出街食啦。咁出街食咧，我哋揀啲好啲嘅，呢個就應該算係其中一個。飽飽嘅，好好嘅。咁佢哋咧，除咗粽以外咧，其實佢豬腸粉我睇見都係唔錯嘅。咁啊，同埋咧嗱，右邊同埋左邊咧，其實同一家嚟㗎嚇。好多人咧，如果係打包走外賣咧，就會直接去嗰度買咯。你亦都可以同佢講話，我要坐低食啊咁。你可以坐室內啊，我坐戶外嘅，啲光靚啲嘅。
同埋啲瀨粉似乎都唔錯，但點都好，價錢超平啊，4蚊嘅。咁至於我個觀眾咧就喺裏邊仲食緊咯，係啊，食腸粉啊佢。具體位置啊，其實先頭咧我都穩陣過頭啊，行錯路咧，大佬我喺呢度大嘅都行錯，我走咗翻去海珠中路嗰邊。其實咧呢度咧係近公園前地鐵站多啲嘅，又或者如果你識路咧，其實一德路都係好近㗎。譬如前邊再行前少少，嗰度應該係叫做大新路啊，應該冇記錯啦。一路去咧就已經係一德路㗎啦。響地鏡頭正前方，如果一路行過去嘅話咧，其實係會去得到省人民醫院省中醫院係。咁啊呢度附近咧就大醫院啦嚇，咁啊所以都會多啲酒店啦。但係咧啲酒店咧就可能會多啲病人住㗎，係啊，攞嚟就診嘅病人啊，咁啊大家就要注意咯。我就唔推薦大家住翻呢邊。咁近北京路，梗係過翻北京路啦。呢個係完全值得你喺北京路住緊酒店嘅時候專程過嚟食一次嘅，真係好無與倫比。小遺憾就係、如果即係我唔好咁怕醜，我好怕醜我個人係啊。就攞2滴豉油，我係好中意落豉油嘅，同埋食到後段會有少少凍嚇，即係呢啲係完全係雞蛋挑骨頭㗎啦。攞翻屋企食咧，你要識得控制個火候，蒸熟佢仲完美係啊。咁啊接落嚟帶大家周圍行下，其實喺呢度行過去起義路係好近嘅，咁起義路海珠廣場都好近，同埋更正翻先頭我講話呢度係大新路，其實係解放路啊。應該解放中路啦嚇，往右轉嘅話，呢度咧就已經遠離咗醫院嗰個區域，慢慢向居民區，然之後再往前行咧就遊客區啊，同埋呢個我相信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吧，係啊，出入境自助辦理中心就係我哋要做港澳簽證咧、簽注咧，以前咧冇咁多地方搞㗎，咁專程走嚟呢度搞㗎咯。啲外國人咧，佢要辦理一啲簽證啊，但係細仔係點我真係唔知啊，就都可以嚟呢啲地方辦理嘅。之前有觀眾問我，如果住喺起義路嘅嗰棟酒店嗰個好唔好？咁啊，我建議係好啦。我細個就喺嗰棟樓大啊，不過當時未起嗰棟樓啊。咁嗰度咧，如果再往前行咧，北京路其實真係唔算太遠嘅啫。如果你喜歡慢慢行嘅話，咁嚟呢度行下，感受下越秀老城區嘅感覺啊！你睇下對面嘅屋，佢已經翻新過。早前咧，大德路呢度附近咧有啲翻新工程啊，將啲舊社區，譬如好似前邊嗰屋咁，佢又唔會話大拆大建。一來冇錢，二來咧其實亦都係唔合適嘅。咁你拆晒佢咩？咁但係咧有啲可能楞住嗰啲磚頭啊，咁啊整翻好佢，搞咗一輪㗎。而家睇上去又好似幾舒服咁咯。咁通常廣州都係咁啊，騎樓啊，樓上係住人，樓下就係餐廳咁樣或者賣下啲茶葉啊咁咯。呢度大德路。咁如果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得到賣鞋嘅地方啊。到升級改造之後，呢度仲有星巴克添啊！我整得幾靚咁啊，好似係咪？前邊好似仲有啲新樓盤喎。咁我都往嗰個方向行過去。我諗住去米市路市場行下。咁啊，其實先頭都經過啊，兜鬼錯路嘅。我開張喎，佢都要重新翻新過。之前好似係啲好舊嗰啲住屋嚟㗎，而家變咗中藥茶飲，呢個唔重要啊。仲要係隔離呢度係飲湯㗎啦，燉湯，咁埋隔離就係飲咖啡㗎咯。翻新過幾好喎，仲有陳李濟添。以前呢個好殘好舊嘅，即係嗰啲阿叔叔行過打下躉食支煙仔都唔願意坐咁上下咁嘅感覺㗎。而家又開一個新嘅喎。仲有呢間屋翻新過，佢呢啲應該係叫象牙一行。等陣先同大家解釋點解叫象牙一行啊。通二行啊，一路行過去啊，
咁樣重新搞翻佢。嗰間屋紅色嘅，應該係住人嘅。咁佢呢個牌子係賣咩？我賣馬蹄爽、腸粉，就喺呢度啊！周星，你聽過唔好意思啊？係咪個咪對住呢種窒窒聲？佢哋應該係一個餐廳嚟嘅，我估係咪？師傅咧呢邊就準備醒獅啊！哦，下次有機會嚟飲下先啦嚇。馬蹄陳皮紅豆馬蹄沙、馬蹄檸檬茶，好啊！講下嗰度邊個象牙行啊？咁其實以前咧中山六啊呢邊啊，都好近中山六嘅，係繁芳啊！咩意思咧？即係嗰啲外國人就唔係而家嗰種外國人嚟嘅，中東啊嗰啲商人咧嚟到呢度做貿易啊，咁佢哋信奉伊斯蘭教啊嘛，所以咧呢度附近亦都會有嗰個懷聖古寺啦嚇，即係光塔，我哋會通常稱之為。咁當時咧，佢哋就喺度定居，咁梗係唔係而家都唔會啦。嚟一日下星期就翻去啊，係會好長嘅時間買齊啲貨，咁咧即係做貿易啊，再翻去咁嘅。亦都會有好多人講啊，以前咧中國咧咪朝貢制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有啲國家話：哎呀，我信奉啊，認可呢個。中原的皇帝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咧就攞咗自己家鄉嗰啲特產啊、馬路啊、珠寶啊嚟到中華大地，咁然之後咧就行個禮啊，咁就話啊，我係凡俗過，咁但係其實喺佢哋心裏邊即係只不過係一個外交嘅手段，但係重點係咩咧？係一種貿易嘅手段，咁啊，然之後喺度換翻啲絲綢啊、茶葉啊。同埋瓷器啊，翻去咯，咁啊，其實就係貿易嘅雛形嚟㗎啦。咁啊，佢哋攞啲寶石嚟，咁喺度再買翻啲貨或者揀翻啲貨翻去喺度住咁樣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亦都會有，因為佢哋會定期來往啊。佢哋唔係話嚟一次就走㗎，定期來往。明朝啊，又或者再早期嘅時候咧，尤其明朝居多嘅。咁肯定係會有駐辦事處喺呢度噶嘛，咁辦事處咯，咁有啲珠寶未換得晒啊，或者老家帶過嚟嘅一啲特產啊，咁啊喺呢度有得賣嘅，聽講。當然啦，因為千幾年前嘅事，梗係冇人知㗎啦，幾百年冇千幾年嚟到呢度解放路口啦，起到好多新樓嘅，其實先頭我行過嗰個方向，好多新樓啊，呢度解放中路。咁同埋對面呢棟樓咧，之前有觀眾話好耐之前啊，就叫我去揾一個地方嘅，就喺呢棟樓下邊。而家呢棟樓都仲係咁嘅樣喎，2年過去了，就變咗大灣雞咯。講個題外話，我哋成日講咧話嗰啲電雞咧令人好苦惱啊，咁呢個事實上係佢真係方便，但係與此同時都令人好苦惱。咁點辦咧？而家有個舉措就係，其實以前都用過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前邊呢個？因為罰係唔罰得嘅喎，係咪？咁你只能教育，點教育咧？就係如果佢有違反呢個規定嘅話咧，警察先生就會停低叫佢嗱，你喺度教育嗱，唔係罰係教育，教育點教育咧？3選1，其中一個咧就係寫檢討書咯，係啊，幾好啊！咁呢啲人咧開電雞其實都係為咗快㗎嘛，心急啊嘛，咁俾啲時間俾佢慢慢靜落嚟諗一下，啱嘅。我哋嚟到惠福路啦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就米市路，咁啊就係以前咧賣米啊或者寄存米嘅倉庫咯。咁喺裏邊咧有好多巷仔啊，裏邊都係會有好多故事噶，你隨時都可以入去揾得到咧。一段發生喺以前嘅歷史，咁我就唔入去啦，因為試過咧，我入去拍攝嘅時候咧，曾經俾人趕出嚟啊嚇。譬如話玉華坊啦，嗰度寫住水蓮行啦，都係有一啲好古舊嘅建築物㗎。而家惠福路呢度咧，大多數都係買一啲電子零件啊，啲 LED 燈電源咁，或者啲零配件咯，發熱管啊。各種都會有，同埋每一次行過咧，我都會同大家講下，不過而家連嗰間
鋪頭都執埋啦。以前我講以前啦，我仲係小朋友，甚至乎可能講係 BB 嘅時候咧，廣州係可以食狗肉嘅。咁喺起義路咧有一間好出名嘅，叫陽光，係啊，嗱嗰度寫住啊，睇唔睇到上邊寫住陽光美食啊，就係嗰個啦。咁而家梗係冇啦，傻啦，搬咗嚟呢度，但係好似個陽光美食啲生意都搬喎，仲變咗中醫調養館添。可能佢老細要退休，都做咗幾廿年。反而呢邊呢間賓少，每一次行過都見仲喺度做緊喎，仲要買2送1藍帶啤酒，似1998年嘅。再往前行咧，其實就係省人民醫院嘅惠福分院，係同之後嗰個唔同㗎。兩個醫院，省人民醫院、惠福醫院咧，就係cancer 吊針嘅地方嚇。咁咧省中醫院咧就係中醫咯嚇，就聽個名就知㗎啦嚇，即係可能感冒啊，或者食得飽飽滯滯啊，調理下咁，都係嗰度都會做得到㗎嚇。前邊呢條路就係米市路，不過米市路市場唔喺呢度嘅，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。其實我已經兜咗個圈㗎啦，先頭都已經經過呢度。睇嗰班阿姨仲係咪喺度跳緊廣場舞先？終於又翻到嚟，阿姨真係好身體啊！跳咁耐都得嘅，真犀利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下呢度啊，入去參觀我就唔睇啦，應該係已經重新開放翻嘅，因為咧亞運會嘅緣故咧，你總唔能夠總是再翻新中吧，就係呢度啦。但係喎，關住門嘅五羊仙跡啊，即係五羊仙冠嘅地方啦嚇，應該係開翻㗎啦。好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週二到週日開放嘅9點到5點，咁啊免費參觀，呢度好值得入去一次。不過我就唔入去啦嚇，大家用對眼嚟睇啦。五羊仙跡，大家應該對廣州嘅古仔有所了解，都知道五羊係一個咩古仔啦嚇，越秀山上邊。先唔入去都睇下呢個石麒麟啦。明朝㗎，真犀利啊！哇！嗰個五羊嘅古仔就係以前先嚟到廣東嘅嶺南先賢啦，會稱之為咁咧就好窮啊，冇飯食啊，咁點辦咧？上天嘅神仙咧就眷顧，然之後咧就化身成5隻羊，每隻羊咧擔住一條稻穗。咁咧，即係嚟到呢度啊，餵飽咗呢邊嘅人，咁啊可以延續落去啦，生命咁解嘅。或者你嚟面前呢個南粵先賢館，亦都可以參觀得到㗎，一個博物館嚟嘅。咁啊9點鐘開工，其實而家都可以入去啦。不過咧就天氣好啊，所以咧變成咧小朋友喺度玩耍嘅地方，咁啊冇問題嘅嚇。我而家記翻通常會叫5仙冠。仲有呢2隻大灣雞添啊！我哋又翻嚟呢個區域啦。咁因為呢度咧老城區嘅住嘅街坊多，佢哋唔願意搬走，咁所以咧市場亦都特別多㗎。呢度係其中一個咯，嚇。咁啊，因為咧亞運會期間啊，所以咧其實管理得比較規範。我先頭都見到有城管哥哥將一啲擺賣不是太好嘅行為咧，就教育過咯。所以好整齊，其實以往係冇咁整齊嘅。呢度有啲咩好啊？燒臘啦、西餅啊，呢個平啊，呢個賣緊1蚊個啊，嗰陣嚟買過。瑞香食府原來個門口換咗嚟呢邊，有啲咩食？988到1698。仲有咧，而家呢度好似冇得賣啦。以前係會有牛腩啊，就係呢度啦嚇，我哋買過啦，其實唔係幾好食嘅啫，係。於右邊一牆之隔咧就5仙冠啦，咁啊好有生活氣息㗎嚇。即使唔係太過分咧，城管哥哥都唔會入到嚟呢度干預佢哋擺賣啊，咁啊係嘅。半戶外冇乜所謂啦。其實呢度行入去就係市場啊。咁因為真係唔係好近地鐵站咧，所以
我哋都大話一年都冇嚟過啦。但係真忙㗎，朝頭早，傍晚就會差少少咯。通常都係朝頭早買餸，但我都好耐未嚟過。冇記錯再往前行咧，就叫甜水巷，咁又係越秀啲老城區嚟嘅啦。嗰啲記憶翻晒嚟，呢度仲有豬腳飯食添，食腸飯。而家都仲有蔗賣嘅咩？個樓梯上、電梯上都冇。即係而家就開始食蔗，可能係。冇咁旺啊！真係，因為咧我又聽到嗰個阿姨講，點解你呢排少咗嚟嘅？係啊，又去咗西朗啊，西朗賣餸啊。咁再往前行咧，就光塔路嚟㗎啦嚇。呢度甜水巷，如果冇記錯，呢個應該係三中啊，廣州市第三中學。因為以前個門口喺呢度，而家變咗甜水巷，係咪即係以前呢度啲水有個水井啲水係甜嘅咧？咁其實嚟到呢度咧，已經越嚟越近我先頭所講繁芳嘅位置㗎啦。呢條路咧就全部都係市場。咁其實佢係因為疫情嘅時候先至興旺起身，咁然之後養成咗習慣，街坊中意嚟呢啲買啦。咁因為佢哋咧係唔會好似我哋咁懶走去上網買㗎嘛買下啲柿啊，又或者前邊買啲花生瓜子啊咁。你話係咪西朗平就梗係㗎啦？大家睇下價錢都爭幾蚊㗎貨就應該同一樣嘅貨嚟嘅，但係就方便咯，真方便咯。我記得嗰間屋啊，之前有觀眾話：你幫佢揾下佢以前曾經住嘅地方，咁啊揾到嘅就喺嗰度。當時咧係五金店嚟嘅，而家變咗賣洋百貨咯。咁啊地方就仲喺度嘅。前邊呢度咧就係光塔啊。咁啊，之前同老婆試過有一次喺人哋保安哥哥冇防備之下走咗入去嘅。咁其實係不能夠㗎嚇。咁冇辦法，人哋規定係咁㗎嘛，就係呢度。俾啲樹遮住咗，就係呢度。廣州伊斯蘭教協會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咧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翻嚟經過，可以過嚟睇下㗎，係啊。我之前睇過啲資料咧，佢係中國第一個伊斯蘭教嘅聖地嚟嘅，喺中國內地都幾高嘅。咧就係咁有趣嘅老城區，既會有伊斯蘭教㗎啦，先後我哋經過道教嘅五仙觀啦，咁其實咧前邊咧都仲有一啲禪寺啦，又或者係基督教堂啊，好多嘅，甚至乎天主教堂啊、石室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嚟呢度。呢度仲有一個郵政局啊，咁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中國內地咧，至少廣州係咁樣，外省我唔知。你要個車牌上牌嗰個鐵牌咧，其實就係佢哋會寄到嚟郵政局㗎。我打電話叫你上門去安裝咯，咁你可以自己安裝嘅，你可以俾極少量嘅費用俾佢哋安裝。當時我啲車都係嚟呢度安裝嘅。好難停車咯，諗唔到呢度都仲有個武林廚神啊，新開嘅，越開越多嘅。至於巴士呢度剩翻58，以前我記得58冇行到咁遠嘅，而家係可以去到時代玫瑰園。哇！最後我哋就會經由馬路巷行翻過去中山路啦。咁你聽個名都已經知道，咦，好有歷史喎，好有古仔喎，一定係啊。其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咪就係以前嗰啲中東商人嚟到
廣州咁啊賣馬路嘅地方咪就係馬路巷咯，係真嘅，全部都有歷史記載嘅。同埋呢度好似冇，因為佢哋嗰啲中東商人咧嚟到之後咧，咁有啲始終可能過身咁樣，咁啊可能按照佢哋嘅習俗就係要喺當地安葬嘅嚇，我唔知係咪。咁有啲到現代咧，有啲中東人咧翻到嚟中國咧，就見到揾到佢哋祖先嘅墓咯，係啊。咁其實廣州都係會有㗎，因為廣州咧都係有佢哋伊斯蘭教嘅墓嘅，喺白雲山嗰邊。咁當然啦，剩得幾多就唔知啦嚇。經過咁多千百年嚇，咁啊時至今日就變成老城區啊，啲住宅樓嘅地方咯。路亦都唔算太闊，行車就應該行唔到嘅。即使行到都好勉強，但係根據法律係不能夠進來嘅喺啲內巷。佢應該喺路口嗰度會擋住，同埋呢個會有一間中學嘅。如果冇記錯，以前係廣州市第38中學，咁但係後來就變成一個中專學校咯。應該係前邊呢一個，啲同學仔仲喺度打緊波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你聽見啲籃球聲喺裏邊，呢個學校門口咯。咁去到放學時間好火爆嘅，因為啲同學仔通常都唔喜歡喺學校裏邊午膳㗎嘛，梗係出嚟外邊行下食下咁噶啦。呢度應該叫貿易職中，冇錯啦。廣州市貿易職業高級中學，完全就是這裡了。好啦，一路行翻出去外邊呢度，車來車往就已經係中山六路啦。到呢度咧，仲有呢間屋都係好特別嘅，大家細細睇下啲字啊，我就唔會讀出嚟嘅。蘇一鳴舊居呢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咁大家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呢個係對我最大嘅幫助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咁啊繼續啊，今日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咧，係換咗個煲。咪呢個係一間打，呢個係打邊爐嘅，呢邊係煎肉嘅，哇！真係唔夠你玩啦。咁啊，仲有整翻呢個醬，呢個最好食啊！係啊，琴日嗰個係蒜蓉、豉油同醋、花生油、糖，咁啊撈勻佢咪得啦。揾個打蒜器咁樣整，攪佢，到最後就倒啲花生油，又唔會搶咗啲肉嘅味道。係啊，酸香咁樣，係甜咁樣，好複合嘅。再嚟仲有呢個啲牛肉又好似有啲樣唔同喎，啲牛腩嚟㗎。呢個我喺超市買。哦，呢個超市買嘅。呢個又係撲嘅，即係又係嗰啲進口嗰啲牛肉。哦，咁又試下咩樣？不過睇上去好似好啲啊！牛腩嗰部分睇上去好似好啲。你煎到佢咁樣。係喎，呢個牛肉睇上去幾好。豬頸肉先好食啊！係嘛？芋頭片啊，呢一塊。芋頭片都可以烤。係啊，好食㗎芋頭片。成日上網睇人哋烤肉嗰啲視頻咁咯喎。我自己創。哦，自己創。因為有個芋頭喺度。咁啊啲菇就唔多作介紹啦。係啦。係咁啊。仲有呢一個有觀眾問，我而家趁記得講埋俾大家聽先。咁啊有觀眾問呢個水箱係點嘅？仲有啊，我問過啲同事啊，原來我哋呢款咧已經唔係最先進嘅，有啲先進到不得之了，不過咧就貴啲嚇。嗰個叫乜鬼啊？雲京啊！雲瓊啊！呢個咧就係水箱嚟嘅，咁啊自己醒起啊加啲水落去得噶啦。冇水咧佢就會提示你喺個 app 嗰度。咁啊呢個咧就污水箱嚟嘅，咁啊倒咗噶啦嚇。我俾個 app 係 app 就唔使啦。咁你點解要話呢個咧？因為拖地嚇。其實我係最中意佢拖地嘅功能，而唔係掃地嘅。係因為咧，你要符合到上水下水，再加個電器插在一齊嘅咧，係好難嘅。係得陽台、廁所有條件，陽台、廁所、廚房有條件嘅啫。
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等陣如果有機會開嘅時候，再俾大家睇下啦。水箱板都可以嘅，其實都。至於呢邊咧，亦都呼之欲出咯喎。咁仲有之前食剩嗰少少雞係嘛？係啊。係湛江雞定係？唔記得咩雞？清遠雞。咁放喺急凍嗰度，一定有學雞嘅，我先食嘅，唔好翻食。咁啊，食到就食啦嚇。食到就食咯，冇問題。大冬菇好食啊！大冬菇。係嘛？哦，琴日就烚咗喎，今日烤喎，有唔同嘅喎，好吸引。喂，點解要剪開佢嘅咧？我怕佢入邊唔熟。哦。其實可以啊。係，可以啊。哇，幾靚添喎，仲要。呢個好過之前買嗰啲。差唔多。嗯。我喺啲牛腩嗰度解翻出嚟其實。哇，幾吸引。嘿。咁啊，加少少醬，我決定咁食啊。醬加菜，咁咧就咁樣撈啲醬落去，然之後咧作簡單嘅攪拌。咁啊，撈好佢，有肉，有啲洋葱，啊，然之後咧就將啲菜擺喺啲，唔係將啲肉擺喺啲菜上邊，咁樣嚟食咯。咁咪冇咁熱氣啦嚇。哇！開咗第二輪啦，好食啊！嗰啲牛都係韌啲，始終都係韌啊嘛。係。始終都係五花肉或豬頸肉係最適合。其實係豬頸肉最適合做呢啲嘢。係。真係。豬頸肉係最適合做。嗯。最適合烤。嗯。幾正。就係咁樣包住佢，咁就包住咁咪食咯。嗱，食飽飽又嚟搞衞生喎，唔使我哋搞嘅嚇，係佢搞。呢個咧就係掃地機器人、拖地機器人嘅好處啊！你可以偷懶啊嘛。佢呢個就相當於上水。嗯。就係咁咯。即係唔係香港嗰個上水？清水。咁嗰邊就係污水。排咗落去，我倒咗佢。嗯。咁啊！你拖完你就倒到啲水。咪因為原先呢個已經有水㗎啦，就唔使再搞啦。佢冇水嘅提示你。嗯。咁咪吸掣咯。係啦。嗱，咁你咧就可以揀佢嘅功能，你可以淨係揀掃地，可以揀先拖後掃，先拖後拖一掃，同埋一路拖一路掃。一路拖一路掃撳。我已經撳咗啦。咁啊喺個手機 app 度可以控制㗎啦嚇。咁如果唔識手機 app 就喺個機度都可以控制咯。最乾淨就係先拖後掃。係。最好，不過由於而家想演示一下拖地功能俾大家睇咁啊，所以就唔揀咁複雜嘅，行兩步俾大家睇下就算啦，咁解嘅啫。嗱，佢要浸濕嗰個拖布先嚇。佢拖完就自己走去洗翻個拖布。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最尾拖晒啦，就會自己控乾個拖布。冇錯。然之後將你掃咗嗰啲垃圾咧，佢會加溫消毒嘅。嗯。即係啲垃圾我唔使倒嘅，2個月倒一次可能。嗯。因為冇咩垃圾嘅啫嘛。嗯。就係啲頭髮啊咁。塵嘅最主要就係。係啊，你梗係唔好話咩紙巾垃圾掉喺地下。即係你話掉個可樂罐喺地下、瓜子碎嗰啲唔得㗎嚇。瓜子碎可以。瓜子碎就得係嘛？係係，譬如你好似咩紙。即係等個利是封喺地下揸碎佢嗰啲咁嘅，過年咁樣通地掉嗰啲係唔得㗎嚇。即係反正大件嘅垃圾。喂，搞咁耐嘅。就唔好掉等等先。咁仲有佢係有呢個應該係激光嚟嘅，唔係紅外線嚟嘅。咁同埋個頭頂都有一個激光嘅。好似大疆嗰種咁啊。係。像啊。係，佢會識得避嘅，撞到啦，咁啊避開咯。佢嗰度可以影相㗎。嗯。有啲寵物喺佢面前都可以影一張相。嗯，即係隻狗狗啊咁樣。好嗱，佢終於走出嚟啦嚇。咁啊，先後嗰個過程浸濕，大概用咗3分鐘左右啦，2-3分鐘啦。咁啊，佢其實係有設定一個路線嘅，其實係。係啦係啦。嗱，咁啊掃緊啦，係咪？而家係有冇濕到啊？濕啦，地下都已經濕啦。睇唔真。嗯。
就係喺後邊嗰塊布喺度拖咯。係啊，咁就係咁拖咯。咁其實咧最正確嘅辦法咧，應該係先掃後拖。即係我哋如果係真係用嘅話，而家只不過係演示咁解嘅啫。咁佢咪掃咁嘅。佢都要個零鐘㗎。係啊，佢唔係話好快啊，咁啊係冇人咁有效率。只不過你食完飯，你想唔想搞衞生拖地啊？你係唔想嘅。搞佢咪幫你做到咯。方啫嘛。係啊，你就去玩手機啦，或者落街散步啦，咁都冇問題嘅。即係我哋就。即係佢有嗰個數據俾你睇啊嘛，69點幾平方嘅工作咗，嗱咁佢認為自己入得到去嗰地方，佢就會入去噶啦。咁佢又棘住咗咧，佢就會出翻嚟噶啦。暫時我哋成間屋咧得一個地方係會棘住嘅啫，咁就設置咗叫佢唔好入去。係啦，就係嗰個陽台嗰個樓嗰個級有啲高，同埋有嗰個玻璃門啊。樓級高，再加上玻璃門，佢就會棘住。嗱，咁佢就係一路咁樣嗰個攞個去掃咯，佢會趌少少出嚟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個門咁，其實咧掃嗰個建模啊，即係佢要第一次要睇一間屋係咩樣啊嘛。其實係嗰個門唔係咁樣嘅。嗱，佢而家係會避開嘅，係咪？就有一間房冇叫佢建模。係啦。咁就即係你如果唔想佢建模嗰間房，你關咗門就得㗎。嗱，又或者譬如而家咁樣咧，其實我淨係揀佢掃個廳㗎咋。係啦，咁佢就淨係掃個廳㗎啦。反正你喺出邊翻工，咁你係撳佢拖地，佢翻嚟你搭地佢啱啱。係啦，咁啊唔睇啦啊，嚟到呢度。嗱，咁佢咪一路行。紙箱嚟嘅。係啊。你譬如好似啲凳啊咁，你有時你咪嗱呢張凳當時唔係喺呢度噶嘛，咁佢一撞到咁會避開咯。係啊，你即係而家。其實個原理咧就係避嗰啲寵物啊，寵物唔會喺固定一個地方噶嘛。不過俾佢建議係圍住啲腳一路咁拖嘅。係嗱，咁佢咪圍住咯，撞到佢又唔會拖住張凳一路走嘅。反正我唔知係咩回事。係啦。有時有啲有規律咁樣。係，總之喺個 app 度其實係睇到晒佢去嗰邊。